Hello，大家好。好多人都問我呢一條嘅錶帶點樣做嘅，咁今次我就會講呢一條錶帶嘅。咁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康麗馨花型嘅手鏈嚟嘅。咁我今次咧就會用一個黃色嘅錶去做嘅。咁工具都係 Rainbow Loom 啦，一齊睇下點做啊！好啦，趁呢個黃色嘅錶，我用咗一個 Pearl Collection 嘅雙色橡筋，就再加多個黃色嘅橡筋去襯佢嘅。咁呢個咧雙色嘅橡筋咧係 Rainbow Loom Pearl Collection 系列裏邊其中一款橡筋嚟嘅。咁佢嘅顏色咧底面有兩層啦，咁襯出嚟咧就幾特別㗎。咁好啦，咁開始嘅做法咧，就同上次一樣啦。因為錶帶唔需要由第一個開始噶嘛，咁我哋就數6個。咁我哋第6個開始，我哋就擺第一條橡筋。咁我哋咧由第6個開始咧，就箍第一條橡筋，就更加方便我哋咧可以掹落嚟嘅。咁跟住然後咧係啦，咁樣整好咗啦。跟住然後我哋咧就放第2條橡筋落去咯。我哋要做一個六角形，做個邊下。咁我哋就全部呢個邊我哋都會用雙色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係咁樣。擺咗一條喺左手邊先啦，跟住然後咧，我哋又擺咗一條喺右手邊喎，係啦咁樣。咁跟住然後我哋就好似我哋做花形咁啦，就圍翻個邊出嚟嘅，就圍一個六角形嘅邊，係啦冇錯啦，就左右兩條先，然後再左右兩條咧，我哋就擺埋 close 到嗰個邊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閂埋佢啦，就做咗個六角形出嚟噶啦，係啦就係咁樣啦。咁跟住，然後我哋咧做好第一個之後，我哋就可以開第二個啦。第二個咧，我哋亦都係啦，連住接住第一個嘅尾，我哋就上第二條邊噶咯喎。咁樣左手邊一個，右手面一個，係啦。咁樣右手邊一個，跟住然後咧中間每邊一條，跟住然後我哋再喺左右再擺多條，咁樣咧就 OK 啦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已經擺好晒咯喎個邊，然後我哋就可以擺第一條橡筋啦。咁我哋第一個係用雙色嘅，第二個我哋就用佢嘅襯色。今次我用黃色，然後就擺喺咧佢嘅4點位置，係啦4點位置咁樣擺咗一條先。跟住然後咧，我哋又再逆時針咁上咯喎，就擺翻條雙色嘅。第4條橡筋我哋都係擺雙色，第5條橡筋都係雙色。攞錯咗添，係啦，呢一條雙色嘅。咁跟住，然後第6條咧，我哋先擺翻個襯色落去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即係第2條橡筋啦，同埋最後嗰條，我哋先係擺個襯色嘅啫。下一個花開始啦，我哋都係一樣嚇。又第一條我哋擺雙色，第2條擺襯色，第3條我哋擺個雙色，第4條我哋都係擺雙色。係啦，咁做好第4條、第5條我哋擺雙色嚇，嗱呢條擺錯嘅，咁第5條係雙色啦，第6條我哋就擺單色，咁你有時間就將佢放一放落去先，咁跟住咧你就跟呢個方法做埋第3個，咁跟住咧，然後我哋就基本上可以開始織㗎啦。哇，咁快做好咯喎！咁你睇到啦，每逢一個花型裏邊咧，我哋嘅第2條同埋第6條咧，我哋咧都係黃色，即係個襯色嚟嘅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如果你睇翻落去嘅話，你會好清楚咧個襯色咧係有個 pattern，就好似呢個咁，就好似個箭嘴咁樣嘅。咁好啦，而家開始織㗎啦喎。咁我攞翻隻錶出嚟先嚇。咁嗰個錶咧，我哋要擺翻3條橡筋落去嘅。咁我哋今次咧，我就會選擇擺翻個雙色橡筋。咁好啦，咁而家我哋首先啦，將佢篤咗穿咗個過去先個勾，然後我哋就將第1條嘅橡筋咧，就將佢穿過去。比較啲蒙嚇，咁我哋咧就將佢穿咗過去先，係啦咁樣，咁跟住然後如此類推啦，另外嗰2個窿咧都係咁樣篤入去，然後我哋咧就係將個橡筋穿過去嘅。咁你記得喎，穿嘅時候咧就唔使怕佢嘅，咁一篤咧其實佢嗰個就會穿噶啦，係啦，咁樣一篤過去咧就會穿噶啦，唔使驚嘅。係，咁跟住我哋掹佢過去啦，係啦，咁樣啦，咁跟住然後我哋咧就可以咧將佢咧擺落去嗰個架上邊噶啦。咁首先我哋咧就右手面嗰度咧，我哋就擺翻去翻我哋右手邊嗰度啦。咁個錶玉就記得要向上，我個錶面係向住你㗎嚇，記住個錶面向你。咁我哋咧中間嗰度咧亦都係啦，咁亦都係勾咗佢2條橡筋啦，跟住然後咧就底面嘅，咁我哋箍翻好佢。咁左手面嗰度亦都係一樣啦。咁我哋都係咁樣箍翻去就已經 OK 㗎啦。咁就唔好意思，一路整嘅時候，我哋原來個鏡頭已經出咗去咁滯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
OK，箍好咗咯喎，咁跟住然後我哋就可以開始織啦。咁喺呢一度首先咧，我哋就將第一條橡筋最面嗰條係向上嘅，咁我哋就將佢咧搬翻去上邊先。跟住然後第二條啦，我哋咧就勾起佢，然後就擺去左手邊，係啦，擺喺左手邊呢一度。跟住咧，你會見到個水滴形啦。咁右手面亦都係一樣啦，最後嗰條橡筋又係擺過去隔離啦。咁你第一層嘅橡筋就已經係穿好咗啦，第一排。跟住咯，我哋就喺呢度箍上去咯。我哋要將面嗰條橡筋啦掹起，然後我哋就擺過去中間，係啦咁樣。然後右手面亦都係一樣啦，將佢勾起擺去中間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咧就做好呢3個，我哋就向側邊做咯喎。咁而家我哋首先就將呢一個啦，第4條啦，就向上，第5條亦都係向上嚇，係啦，咁樣向上。咁第6條咧就特別啲嘅，我哋就將喺外面勾翻落嚟，第7條都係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其實你做嘅時候咧，你要好小心啦，就每一步跟住做，就唔好跳 step 啦，因為呢個跳 step 就會亂咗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將兩邊咧就勾翻去最頂嗰度先，然後就到最重要嗰步啦。有好多人都會漏咗嘅，就係咧將中間呢個勾上去，千祈唔好唔記得，唔係就散噶啦。我哋就將第二條掹上嚟，勾去前邊嗰度，咁就 OK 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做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開第二個咯喎。咁第二個同第一個一樣嘅啫，只不過係你可能睇嘅時候你會易啲啦。咁我哋就將第一個擺上頂啦，然後第二條咧面嗰條咧就係應該左手面嘅，第3條咧就係應該向你嘅右手邊。係啦，第4條我哋勾去中間，第5條我哋亦都係勾去中間下。錯啦，就係咁樣，將佢勾去中間，可能會鬆，但係唔緊要嘅，將佢掹翻位，即係啱翻位就 O K 噶啦。咁第6條同埋第7條咧就係向上勾嘅。咁跟住第8條同埋第9條咧，我哋就將佢咧勾去中間嘅喎，記得唔好錯喎，我哋係勾去中間嘅喎，呢度係啦。咁亦都會鬆嘅，咁但係唔緊要啦，又係小心啲擺，咁同埋將佢壓落啲就 O K 啦。第10條同埋第11條咧，我哋就勾去中間下，向頂嗰度。第12條係最重要嘅，千祈唔好唔記得，就係喺中間嗰度抽上去。嗱，俾個側邊你睇，喺中間呢度係啦，掹落去最底嗰條，抽最底嗰條啊，記得。然後我哋就將佢掹上頂，係啦。咁你掹咗上頂之後，如此類推，做埋第3個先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好快就做埋第3個啦。咁而家做個最後個步驟，第12條掹上去咯喎。咁跟住我哋都係將最後呢一條啦箍埋上頂先。係啦，咁跟住然後我哋其實可以開始拆噶啦。咁我哋亦都係一樣啦，將支鈎針掹落去，然後我哋就將佢拆出嚟。係啦，冇錯呢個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就係一個康乃馨花形出咗嚟噶咯喎。咁首先你可能要有啲橡筋翹咗嘅話，你就要將佢鬆一鬆先嘅。鬆一鬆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就可以開始第2個步驟啦。第2個咧同做第一個一樣嘅，我哋都係數6個柱位，然後6個柱位之後，我哋就開始擺第一條嚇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然後我哋亦都係向左向右咁樣做翻個6個形嘅邊啦。咁你如果唔知嘅話，你可以睇翻之前個做法。咁你跟住擺好晒3個，咁跟住然後我哋咧又可以開始擺個花噶咯噃。係啦，做完之後我哋開始做花啦。咁花亦都同頭先一樣啦。第一個咧就係雙色，第2個就係襯色，第3個、第4個、第5個都係雙色嘅。第6條咧，我哋先會做翻個襯色上去嘅啫。嗱，咁而家有經驗啦，知道咧其實中間要擺好多噶嘛。咁你做完之後就最好咧擺好橡筋，就喺中間嗰度一落去，令到佢等間咧多啲位置咧去放橡筋，咁就最好啦。嗱，見到啦，咁啊對最後呢條咧都係擺嗰個襯色落去嘅啫。咁你跟住做啦，做埋3個就可以開始織噶啦。好，3個花做好啦，咁跟住然後我哋可以開始織。咁織之前，我哋當然攞翻個標出嚟啦。然後我哋亦都係嗰3個窿嗰度咧，就擺翻條橡筋嘅。咁係啦，我哋亦都係啦，因為一邊用咗支鈎針，我就攞第2支鈎針啦。咁亦都係咁樣穿過去。咁跟住然後咧，我哋就將個橡筋啦掹翻過去嗰個窿嗰度。
咁我哋記住咧，每一個我哋都要擺嘅呢一個，係啦，咁亦都係啦，將佢穿過去，係啦，咁將呢度咁樣抽過嚟，咁第三個亦都係一樣啦，將佢穿過去啦，跟住然後咧，亦都係將呢一個掹過嚟，咁個做法就同頭先係一模一樣嘅啫。穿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擺翻落個編織器度啦。咁同頭先一樣啦，我哋就將嗰個左手邊啦，我哋就擺翻去佢左手邊嗰度，係擺翻喺最後嗰個位置嘅啫，擺橡筋最後個位置嘅啫，好似 cap band 咁。咁第二個咧，我哋亦都係將佢喺中間擺翻去中間個位置。咁第三個咧，亦都係擺翻去佢中間個位置嘅啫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將佢勾起。兩條橡筋擺晒過去，唔好淨係勾一條啊！如果唔係會散噶啦。好，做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同頭先一模一樣噶咋，咁亦都係一樣啦。將第一條面嘅橡筋我哋勾起，然後我哋就放翻去佢原先嚟嘅位置，就係中間嘅。然後左手邊亦都係掹翻去一樣啦，擺翻去佢嘅左手邊啦。咁跟住咧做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做右手面嗰條啦，就最後一條橡筋掹起，然後擺翻去右手邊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第四、第五條咧，我哋同頭先一樣啦，亦都係將佢勾起之後，我哋向中間擺下。第五條啦，我哋就去翻中間嘅，亦都係。第六同第七就向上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向上啦。好，第八、第九咧就我哋箍翻喺中間喎，記得唔好調轉啊！呢個千祈唔好調轉，一定係箍翻喺中間嚇。第十同第十一咧就係向上嘅，係啦，就係呢一度咁樣向上嘅。第十二最重要嗰條，記得唔好漏，記得一定唔好漏，一定係去最底嗰度咧就掹翻個橡筋上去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鬆咗咧，就將佢掹翻好 OK 噶啦。咁你繼續如此類推，一路做落去，做埋另外嗰兩個啦。咁然後我哋就可以開始收尾噶咯噃。好啦，做到最後呢一步啦。咁我哋咧就將佢勾上去，係啦。咁做好晒噶啦。咁你而家咧就可以開始拆噶啦。咁拆同頭先一樣嘅啫，穿支勾心落去先，跟住然後我哋就拆佢落嚟。咁拆咗佢落嚟之後咧，係啦，你睇到啦。成條錶帶咧就出晒嚟噶啦，咁係咪好靚咧？咁我咧就呢一條而家做咗3朵花咧係唔夠長嘅，咁你可以睇一睇我手度咗落去之後咧，其實咧係仲未可以戴到嘅，因為太短啦。咁所以我咧就會選擇咧用一個 extension band 嘅方法咧去做嘅。咁 extension band 咧我今次咧就會用翻佢嘅雙色橡筋，係啦，就係呢一啲嘅雙色橡筋啦。咁呢個雙色橡筋咧可以有好多配搭嘅。你話你唔中意用雙色橡筋喎，我可唔可以用第二啲啊？咁當然得啦。咁又或者你中意用個副色去做又得。咁你中意一條副色一條主色去做亦都得。咁不過我就會比較喜愛用2條橡筋，即係2條雙色嘅橡筋去做啦。咁我哋咧首先穿呢度嘅話咧，我哋就要2條橡筋嘅。咁呢2條橡筋我就穿過翻頭先喺個勾上面嗰邊啦，咁我哋將佢穿咗過去先。咁而家你個勾上面應該會有4條橡筋嘅，係啦，你見到有4條橡筋嘅。咁你見到4條橡筋之後咧，我哋穿一個唔夠嘅，咁我就要穿第二個。嗱，呢個好 optional 嘅嚇。咁如果你話你隻手我冇咁大喎，咁你其實咧可能穿一個就夠。咁你要自己度一度個位啦，咁你先即係做啦。咁我最後咧，我埋尾咧，我就唔會用2條橡筋埋尾嘅，我就會用1條橡筋埋尾。咁你見到啦，我最後呢度我就會用翻1條橡筋啦，咁我穿翻過去，咁然後擺翻個 C clip 落去，咁就會 OK 噶啦。咁你如果用雙色橡筋嘅話咧，你最好就用翻咧佢跟嚟嗰個扣，因為佢跟嚟個扣咧係大少少噶，咁亦都會有 rainbow 嗰個字眼喺上邊嘅。咁呢一個大啲嘅扣咧，你擺呢一啲雙色咁厚身嘅橡筋，你就會比較鬆少少，唔會成日俾佢擠咗出去令到佢會甩咗出嚟咯。
係啊，咁我就會比較中意用翻佢原先呢個大少少嘅扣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做好一邊咯喎，咁我亦都係呢邊同樣做法啦。咁我就攞兩條嘅雙色橡筋啦，就穿過翻頭先喺勾上邊剩翻嘅嗰兩條橡筋，我哋穿過晒佢。咁而家你嘅勾應該會有四條橡筋嘅，咁跟住亦都係再攞多兩條嘅橡筋，咁跟住然後我亦都係再穿過去，咁亦都係有四條橡筋。好啦，做好咗呢一步之後咧，我收尾啦，就攞翻一條橡筋穿翻佢過去，咁跟住然後咧呢一邊咧擺翻個 C clip，咁我呢一條嘅手鏈咧就會完成噶啦。呢條康乃馨嘅錶帶咧就做好咗咯喎，咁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。咁如果你而家見到你嘅錶帶上邊有一啲嘅橡筋係扭曲咗唔靚嘅，咁你而家係時候咧就攞起你支鈎針，又或者揾你嘅手指咧去將佢捽一捽，捽翻正佢，咁跟住咧就靚晒㗎啦。